咁我哋今日就講講呢一個 Lenovo X6F 嘅一個原廠重設嘅設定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開咗把鎖先，咁我哋輸入翻舊有嘅管理員密碼，咁而家係852369井嘅。已開鎖。係啦，咁解咗鎖咧，證明有個管理員密碼就即時做咗一啲 setting 啦。咁有啲客人有需要嘅時候就需要做一個重設啦。咁重設點做咧？就係揾翻你機入邊室內機身有一個解鎖嘅標誌，有個上鎖嘅標誌，兩個掣同時撳實佢。還原出廠設定，確認按井，取消按星。係啦，咁已經隨即有呢一個語音提示啦，咁就確認就撳井啦。咁就呢個位置就耐心等待佢撈到去3。成功。係撈到去3就成功㗎啦。咁如果假設你撈緊嘅期間，你唔小心扮埋呢道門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入一個隨意嘅6位數密碼。咁我哋入1234566井。出廠模式，請新增管理員密碼，已開鎖。係啊，咁而家係出廠模式啦。咁我哋要快啲出翻個管理員密碼。請輸入管理員密碼，按井確認。咁我哋入咗星井之後咧，就揀翻個新嘅管理員密碼啦。咁而家或者就係147258。請再次輸入。係啦，咁就147258。成功。咁我哋而家就成功去做咗一個管理員密碼嘅 setting 啦。咁我哋而家試翻我哋之前嗰個管理員密碼可唔可以做到開鎖？呢個就852369失敗，係唔得嘅。咁啱啱嗰個任意嘅1234566失敗都唔得嘅。咁我哋而家個密碼其實就改咗做147258。已開鎖。咁就已經完成咗重設㗎啦。已關鎖。